今日2025年11月9日，係喺愉景灣行過去梅窩，而家經過消防局上山啦，喺總站落車。景灣山道一路上去啦。啊！呢度好靜啊，連雀仔聲都聽到。喺呢條捷徑上山，都係行翻馬路。好啦，上埋呢個長命斜就冇啦。係啊，好高㗎，慢慢行啦，啱啱開賽，啱啱起步啫。呢條捷徑嚟㗎啦，唔使兜圈啦。哇！呢度好多高爾夫球車，上嚟呢度一定要坐車上嚟啦。好啦，呢有條小路就上山嘅。好啦，我哋行啦。望台約講500米到啦。500米啊，應該好快脆到喎。平路又好快，如果上斜又應該都好長啊。到啦，差唔多行完長命斜啦。我而家行翻泥路啦，石路啦。上埋呢段泥路咧，先到遙望台。而家上去觀景台。呢段係難行啲，上。呢度好跣喎，啲路都。好啦，繼續上。差唔多啦，好啦，見到遙望台啦。而家喺遙望台望翻去愉景灣啦。而家再由遙望台飛出去，睇翻我哋嘅位置。啊！有隻大狗已經上咗嚟遙望台啦。打張卡，跟住再飛遠啲，睇下點樣。啊！遙望台後邊仲有一上喎。好，轉過嚟呢度上山啦。哇！行得咁快嘅，哇！呢條泥路都好跣嘅喎，再跟住條雨水渠上，係啊，追上去，唔使諗啊，繼續上啊！慢慢扶住上得噶啦，啊！呢個沙泥係難上啲噶啦，有冇嘢扶喎？而家上獅子頭啦，禮拜呢條線都幾多人行嘅，老虎頭唔係獅子頭，又講錯。上到嚟呢度可以唞唞先。見到啦，老虎頭。
好啦，而家上老虎頭啊！上到呢度望翻去愉景灣，睇得幾靚。快啦，到獅子頭啦，老虎頭，成日講獅子頭，老虎頭啊！到老虎頭頂啦，喺個大丘。好啦，而家登老虎頂啦。好啦，登頂啦！爬到上嚟啦！而家上到嚟個頂，冇嘢做啊，望翻落去愉景灣。呢個又係愉景灣嘅背面啦。呢個係愉景灣水塘，而家望翻過去。而家再嚟航拍望一望我哋位置。而家再飛上去啦，個標高處。邊上啊？仲唔上咧？上去標高處嗰度。哦，原來倒轉嚟飛，係啊，望翻去愉景灣靚啲。見唔見到個標高處啊？好啦，翻嚟啦，而家我上去老虎頭嘅觀景台。老虎頭海拔高466米，即係老虎加油徑。你又上1個鐘啊？去碼頭喎。佢話上好遲啊。我下次咧。啊，輕鬆啊！而家呢度落斜啊，呢度平過啊。好甜。係咪唔係難行啊？而家嚟到呢條路咧就幾平幾好行嘅，個景相當靚。嗱，一路行嗱條路好清楚，去到嗰頭。
呢度都望到港珠澳大橋。呢個石堆好多人打卡啊！你睇下似乜嘢？啊！有到試檢石。嚟到呢個叫做仙桃石，知唔知個圖啊？好啦，望咩停喺度？呢有個牌介紹喎，避雨亭呢度。好啦，呢個奧運徑落去啦，做到八鄉村。而家嚟到礦洞啦，呢個礦洞已經荒廢咗好耐噶啦。礦洞開少少，俾人參觀口。礦洞，白銀香。呢個文武廟，好，繼續行，白銀香，老家。好啦，而家嚟到梅窩碼頭啦。今日難度係屬於3星，全程8.44公里，大約用4個半鐘頭完成，最高我哋上到466米。多謝收睇，歡迎訂閱，再見。